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馬樂哥啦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喺 Minecraft 裏，我咧今次咧就會自己整個過山車啦。喺呢個畫面成日都係咁嘅。好，我哋起翻個過山車先。Hey. 過山車，得啦。然後咧就係創造嘅之後可以改翻啦，終為8日嘅和平嘅，就平地啦。好，開始啦。好，咁呢度4格咧就係我哋嘅重新，就係我哋嘅重新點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起條梯上去先。好，2格啦就。好，然後咧，這樣，應該平衡啦，係啦，平衡啦。起翻個牆先啦。好，然後咧呢個咧就係出車位嚟嘅，所以咧呢度咧就冚埋佢啦。係啦，然後呢度咧起翻1格出嚟。係啦。呢度應該間翻開佢。喺呢度後面咧就整翻條路，架車就會過翻嚟啦。咁咧我懶得，知唔知點解我用石頭咧？係因為咧我懶得攞其他材料，因為要快啊嘛。同埋我啲容量都唔係好多啊嘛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就係會翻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度咧架車咧就會喺呢度翻嚟啦，喵翻嚟，好到啦。我哋 cut 片先。好啦，咁咧已經整好啦咁我哋嚟試玩下啦。咁而家得1架車嘅，我之後咧就會加翻啲車落去噶啦。其實咧，人上咗去之後咧，佢嚟到呢度係會好快嘅，所以咧，我建議你咧，如果你會係玩呢啲嘅話咧，你咧最好咧就係望呢邊，望出口嗰邊，然後咧到站嗰時，撳住出口出翻去，唔準添，呵呵，其實好難嘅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